你話明明主要係潭州隔離，點解更多港澳人士寧願選擇係坦洲買樓呢？穿過呢個橋就嚟到坦洲啦，並冇想象中嘅咁偏僻，就係啲基礎設施可能會差啲，仲有城市美化嘅問題。不過一路上睇到優越城、新蜜月、各種超市、夜市，我覺得喺呢度生活應該都係好方便嘅。大家好，我係 Jason， 你嘅睇樓 partner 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會用最客觀嘅角度帶你哋去睇今期嘅樓盤，俾你哋最好嘅角度去觀察呢度究竟抵唔抵買呢？金地世紀城號稱淡州第二嘅樓盤喎。據我所知咧，佢呢個第二只係佢嘅價錢嚟㗎。呢度均價15000左右，稍微低過隔離嘅嘉景空城，高過其他嘅淡州樓盤。不過相對於珠海市區嚟講，呢度嘅價錢都係低咗唔少啦，仲可以享受珠海嘅雙圈配套添。頭先我用手機 check 咗一下，佢去到新武都只需要15分鐘，去到珠海10分鐘，拱北口岸半粒鐘，你都唔使擔心叫車費用好貴嘅，因為呢度有港澳快線。不過我都發現咗一個問題，就係呢邊嘅生活範圍其實都冇頭先嗰個交界處咁濃厚，因為呢邊係屬於淡北，相比較於淡南嗰邊人比較多，離珠海近一啲。仲有啊，淡州普遍嘅問題就係上下班高峰期嘅時候會比較塞車嘅，所以買車嘅業主咧難免都有啲唔舒服。不過等到嗰個坦洲大道開通之後，我相信呢個問題會得到一定嘅改善嘅。我帶你過去啊！而家係咪？車你入去啊 OK。頭先了解到，而家最售嘅係第三期，佢嘅戶型咧差唔多就係80平到141平之間，價錢咧差唔多就係1.4到1.7之間。10萬首付，零月供，送埋車位、兩地車牌，仲送埋家私家電俾你。咁大呢次真係優惠力度非常之大，益埋大家啦！呢個就係金地嘅園林景觀啦。總體嚟睇咧，佢嘅設計仲係非常之一流嘅。成個法式園林設計，有網球場、兒童樂園、游泳池，仲係人車分流設計，綠化率高達35%。仲有佢嘅樓坑渠，唔似我之前睇嘅其他樓盤密密麻麻嘅，呢度最大嘅樓坑渠都有200米。眾所周知，樓坑渠好影響採光同埋通風嘅。呢點咧，金地都做得非常之唔錯，非常之考慮業主嘅居住舒適度。喺呢個小區行咗一圈落嚟咧，睇得出佢對呢個綠化嘅把控真係幾好嘅。我問過佢嘅物業費，差唔多係10蚊嘅。呢個算係個大社區，呢種生活範圍，其實我都幾中意嘅。呢個就係佢哋嘅樓王啦，120平4房嘅空間，仲有嗰邊園林景觀啦、大泳池啊、大門啊，全部都可以睇得到嘅。呢套房俾人嘅第一感覺就係豪。好捨得喺裝修上邊下功夫，牆面設計啊、燈光之類嘅都好用心啊。跟住我哋睇下呢個廚房區域，其實呢度都算幾大嘅，送嘅呢啲三件套全部都係老闆牌。呢度仲有個洗碗機，最重要嘅係呢度係明廚空間。你睇呢個窗，採光、通風都靠晒佢啦。佢哋呢啲家私家電全部都係送嘅，都係一線品牌。呢個洗衣機都係西門子嘅，我有間就係常規嘅乾濕分離，不過呢間書房就做得好有意思啦，可以睇到啲光線好充足嘅。呢個就係女仔房，跟住嚟到呢兩間，可以睇到每間房嘅通風採光都有保證嘅。最後呢間就係主人房啦，大個主位。總體嚟睇呢，我覺得呢個戶型可能有啲緊湊。不過景觀同埋品質可能會加啲分啦。跟住我哋睇下呢個比較實用嘅87平3房，餐廳同埋客廳係一體嘅，廚房都係常規嘅 L 型廚房。呢度仲有一個外陽台，一半嘅面積都係贈送嘅。透過呢個全景窗，小區嘅園林景觀同埋樓間距優勢就更明顯啦。衛浴區採用嘅新分離式，隔籬就係一間客房啦。呢個兒童房做咗個書台，我睇咁細間，其實細蚊仔夠啦。然之後就係主人房啦，呢個空間都係夠細嘅，衣櫃都好靚，可惜唔係交付嘅。呢個樓盤嘅優缺點其實好明顯嘅，區位唔錯，珠海隔離，就係可能上下班嘅時候高峰期會比較塞車，仲有佢嘅基礎建設會比較差啲。
價錢都啱啱好，低過珠海市區唔少啦。但係就係稍微高過其他氹洲嘅樓盤啦。不過如果你追求更好嘅生活品質嘅話，我相信你都會考慮呢邊多啲嘅。仲有各種優惠政策，家私家電、車位車牌都送埋俾你㗎。從佢哋嘅園林設計、樓區設計，我哋可以睇得出佢哋對業主嘅居住舒適度更加嘅注重，更加嘅人性化。最重要嘅係去到太子港都只需要1個鐘多一啲啲㗎。相信喺呢度買房嘅各種業主啊，佢哋都係經過深思熟慮先至選擇呢度嘅，所以呢啲優缺點就睇你點取捨啦。呢度係 Jason，你嘅睇樓partner，我哋下期見。